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Edison 啊！今次我哋嚟到日本，咁嚟到日本咧，我哋會去幾個地方嘅。我哋會喺東京降落之後咧，就直接去富士山噶啦。咁之後我哋會經橫濱啦、鎌倉啦，咁翻東京嘅尾站嘅。我哋喺富士河口湖區大概會逗留3日左右啦，會同大家分享下嚟日本自駕有啲咩注意啦，同有啲咩好玩之處嘅。好，我哋即刻出發。啊，順帶一提，而家香港機場咧自助 check in 都非常之方便嘅，真係慳翻好多等櫃台嘅時間。完機場出邊之後咧，我哋買翻車翻去東京咧，我哋就買呢個 Less 東京往返車票。We would like to take the JR to Tokyo. Tokyo next station? Shinjuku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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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Keep this at the counter. Okay, thank you. Shinjuku, right? 翻去呢個新宿咧，就係來回5000蚊嘅叫做特快啦。咁佢由呢個成田機場直接過去新宿咧，就搭翻呢個車，咁佢來回就5000 yen 會抵啲嘅。車廂對翻自己嘅位置。我哋咧幾經辛苦咧，終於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上面六歌仙呢個位置啦。咁咧就2018年嚟過嘅，咁其實就已經嚟咗啲。咁好多香港人咧都相信食過呢間六歌仙㗎。咁其實呢間都算係性價比幾高嘅放題嚟嘅。咁其實佢有好多方案啦，雪之宴啊、月之宴等等，價錢又唔同啦。咁我哋揀咧係最 basic 呢個，大概12000 yen 到嘅雪之宴啦。咁就可以任食任飲嘅。咁其實我哋本身都係晏晝先落到機啦。咁嚟到東京都已經係夜晚時間。咁我哋都係早一日先再 book 到呢個位置啦。芝麻醬，加上我哋聽日好早就要搭車去呢個河口湖嗰邊啦。咁變相我哋食完嘢都快啲翻去休息。好啦，嚟到 room tour 環節啦。入去咧，新宿都預咗晒㗎啦。明顯2張床，單人床啦。完之後咧，廁所都算乾淨嘅。不過東京嚟講咧係咁細 size 㗎，所以咧都算係咁。好，我哋聽日見，拜。嚟到東京第2日啦，咁其實我哋今朝早咧就好早起身，因為我哋要出發去呢個河口湖啊。lobby 呢邊咧準備食少少嘢先，落去呢個地下1樓嘅位置，佢有啲唔同嘅嘢可以買嘅。咁我哋咧真係幾平，全部啲100 yen 以內。我哋會食啲類似呢啲7粉嗰啲，跟住買一啲食㗎。好啦，呢個蛋好似唔錯，265。好，呢個就係我嘅早餐啦。咁我哋嚟到呢個新宿高速巴士總站啦。咁其實佢好方便嘅啫，就喺新宿站 JR 一出咧，我諗大概行5分鐘內就會到噶啦。咁當然大家就預多少少時間，因為拖住喼嘅。至於買票方面，其實都係非常之方便。大家記得早啲要去翻佢嘅官網啦，揀翻你想去嘅地方。咁以我哋今次旅程由東京新宿出發咧，咁我哋目的地就去呢個河口湖站嘅。咁我哋揀翻地方、上車點同落車點之後咧，揀翻日子同時間、搭車人數啦。咁其實咧每個成人咧大概就係2200 yen 度嘅啫。除咗巴士之外，仲有另一個交通工具咧，就係由新宿去河口湖嘅，就係叫做富士湖遊啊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價錢就貴好多咯，大概單程要4000 yen 左右啦。咁來回都要8200幾 yen， 咁大概都要400幾蚊。巴士就差唔多平一半。咁因為日本啲交通都係非常之準時開出嘅，咁所以大家真係最好預早15至20分鐘就到達啦。咁如果唔係因為咧佢下一班就未必有位俾你上翻車，因為全部都要提早預約嘅。我哋就已經一早係咁睇翻自己嘅座位上。車程大概係1個鐘45分鐘啦，其實都幾快，2個鐘內一定到㗎啦。到咗呢個富士山站即係河口湖嗰邊站。河口湖咧，今次我哋選擇咗自駕遊嘅，因為咧我哋都上網睇過唔同嘅分享啦。咁即係始終河口湖呢個區域咧地方唔係特別大嘅啫。咁但係當然佢都有交通工具可以選擇嘅。咁但係我哋如果有車牌嘅，就建議都係自駕遊，真係方便好多。起碼你唔需要再嘥時間去等車。咁今次咧我就會介紹一間租車公司俾大家嘅。咁其實早前我都喺 Instagram 度分享過一條短片啦。第一間車公司除咗價錢之外啦，都要睇下租車嘅距離嘅。咁今次我哋呢間咧就行過去大概6分鐘到嘅啫，由河口湖站裏面。
富士山下邊嘅7-11對面馬路就係呢間我哋租車嘅地方。咁我哋今次要租2日1夜啦。咁其實圍翻大概係1500蚊3日2夜先啱，係咪3日2夜？係3日2夜，1500蚊度。咁其實都 OK 嘅，就都係500零蚊咁樣。不過而家見到就有啲貴啦，有啲貴，係有啲多人。跟住而家我睇下我哋會唔會加埋個保額啦？而家加埋保費就再嗰邊再 top up 加錢咁樣啦。大部分我見聽到都有啲係香港人嘅口音嚟，咁會見到有啲都開始已經係租緊上緊駁下車啊。咁佢呢個位置咧，佢有個專人咧就會幫你 check 車咁樣。好彩嘅，因為咧有好多人都話嚟到，好多可能都冇啊，都成咁而家 so far 個天都幾靚，見到都幾清晰。咁我哋攞車之後咧，就即刻出發去第一個景點啦。咁不過出發前咧都要食啲嘢先嘅。咁我哋就揀到最近嘅一間拉麵店啦。咁當地人都推薦嘅。呢架車咧就係我哋今日陪住我哋3日2夜嘅車啦。咁係其實都係 Toyota 嘅 Yaris 啦。咁其實算幾好揸嘅。同埋呢邊咧，呢條鎖匙就係咗大概9個字，因為今日比較多人啊，唔知點解。花咗大概15分鐘到嚟到呢間食咩話唔記得咗，食拉麵嘅。咁其實我哋係 random 去揀嘅啫。咁最重要咧係呢度勁多位泊車咯，見到。因為本身咧我哋都驚佢話如果違泊咧就罰呢個25,000 yen。咁我哋就咁梗係，我就問佢附近有冇車位泊。佢話基本上你啲 location 餐廳一定有。咁我見到哇真係勁多，同埋佢呢度係揸限速40咯。所以就學神嘅速度，所以就應該都唔係好驚嘅。喂，去攞啊！咁現場去到都好多當地人啦，即係唔係一個遊客店嚟嘅，咁可能都唔係話特別貨遊客嚟啦。咁試咗個招牌先，跟住再嗌多個我咁咗先，睇下湯底先。佢有少少肥膏喺面嘅，但係總要試個面質硬身嘅，佢唔係腍嗰隻。其實佢呢個係都爽口嘅，價錢係幾多？好實用，好抵啊！好似係800幾 yen， 啊830 yen。因為我哋主要都係想醫飽個肚之後就出發㗎啦，咁所以我哋都冇詳細去講啲咩食地嘅。不過我覺得 so far 係唔錯嘅。咁如果大家離開可以一試都得。好，我哋揸車咧嚟到呢個日川時計店，你見到其實佢已經開始已經好多人喺度打緊卡。即係呢個位咧，其實就係唔俾人去影相嘅，所以有個指揮交通嘅動咗喺度，就叫佢走咁樣。跟住就見到好多人喺度開始拍嘢啦，排隊添嘅要，同警察同行。呢個位咧 OK。已經接近黃昏時間啦，去到4點鐘，因為咧日本東京冬季咧通常都4點半至4點9左右就已經日落。你見到而家我哋嚟到，我未講呢度係邊度添？呢度係個淺間神社。其實咧成個富士山區咧就有好多類似叫做淺間神社嘅景點嘅。咁呢個其中一個啦。咁陣間同大家講翻地址俾大家聽。哇，喘晒！因為咧我哋行緊呢個樓梯。都有少少登山 feel 嘅，真係神社嘅話又見到富士山啦，咁啊日落應該可能仲靚添。呢個叫做新倉富士淺間神社呢度，而家都凍凍地，開始得6度。不過啱啱行上嚟就已經好熱。啊呢個位就呢個位 ，exactly 係呢個位，睇唔到添。如果睇到嘅話咧，佢係條旅遊片咧介紹翻呢度。影出去個效果係幾靚嘅，因為佢加埋呢個神社，再加埋富士山，都影得到喎。日落仲靚喎，好似咗好多出咗嚟嘅位置，加埋啲草地咧就係比較有呢個晨光嘅感覺嘅。佢下邊呢個都幾靚嘅，坐落去係幾有真係平時大家見到圖上面唔係圖上面網上面嘅圖。就係呢個位置 ，exactly 我哋而家呢個框框下邊，哇！呢個位都幾靚其實。而家 exactly，呢個位都靚嘅喎。但係應該拎落去先，哇！好危險，小心，即係咁樣嘅，都幾斜。嗰啲水石啊，會跣嘅，係唔驚嘅。就算我亂咁拍，呢個位都已經不得了。其實佢而家啱啱呢個女人企個位咧幾有 feel，因為佢走晒，你落去先啦。行啦，後啲，盡咗力啊！真係盡咗力。
因為太多人咧去追呢個富士山，咁變相咧我哋要避開人潮之餘咧，仲要見到佢嘅真面目，真係好睇運氣嘅。一見到，Hello， 呢度仲有個位，多人走啦已經。因為12月係冬季嚟嘅，咁日本嗰邊咧都大概4點零鐘就已經天黑㗎啦。咁啊，其實呢邊繼續上去咧都可以見到一個仲靚啲嘅位置嘅。而家係日本時間嘅5點鐘啦，晏晝5點鐘就其實已經係完咗咁滯咯，當已經。不過咧呢度好處咧就係咧佢有個車場嘅，佢有啲似咧我之前去濟州嗰啲乜山咩日出風嗰啲咧，都係有呢個 area 可以俾你泊車咯。跟住就唔收錢喎，應該就跟住去有邊又有廁所啊，啲嘢飲咁樣，我覺得 OK 嘅成件事。依家就上翻車啦，咁睇下今晚會食啲乜嘢先。咁如果唔使俾錢真係幾好喎，啲爽喎。咁我哋攞翻車就可以繼續今晚嘅行程。終於翻到嚟酒店啦，而家咧就去到，喂我冇咩嘅喎，再嚟㗎。好啦，咁我哋揸完車之後咧，就嚟翻富士呢間酒店啦。咁我就貪佢其實全部都新淨啲嘅啲嘢，咁就都少貴嘅。不過喺富士超近咯，喺海湖站隔離。不過我哋揸車嘅都 OK 嘅。咁我哋 room tour 下先啦，已經開咗門啦。咁點解入邊咧，其實入到嚟咧都係典型嘅東京式廁所，呢啲簡易咧幾好用。跟住就我哋兩張雙人床，唔係兩張單人床啦，跟住。呢個咧聲稱咧，唔知聽日咧會唔會睇到啲咩景啦？佢話有少少富士山嘅邊可以睇得到嘅。不過而家啦，新淨過琴日嗰間嘅，幾錢？好似900幾蚊一間，咁1萬。1萬係差唔多。係啊，1000蚊啦。咁就佢7樓咧，仲有一個大眾浴場嘅，咁就不過佢就每人再會收 additional 150 yen 嘅入場費啦。定唔知300啦，好似150蚊啊！咁我哋兩晚就 total 600蚊兩個人，600 yen 兩個人，咁就可以7樓遲啲帶大家上去望，唔知俾唔俾影相嗰邊，不過上去望一望先。咁就我哋就買咗後日嘅breakfast 嘅 buffet 啦，因為聽日就冇晒啦，咁佢都 sold out咗。本身我哋買嘅時候佢都冇嘅，我哋前台再問佢話先有。咁我哋就會繼續 stay 喺度3日2夜咁樣咯。咁而家第一日已經完成咗啦。咁我哋而家咧，其實而家時間超早，仲係講緊5點半頭之後咧，就會再出去食嘢。咁食嘢咧，今晚又再見。揸車嚟咧，就嚟咗呢間叫做咩 Sumiya 嘅物體啦。咁我就咁擺喺地址喺度啦。咁我哋其實呢間咧就係求其揾嚟食嘅啫，真係因為我哋揾咗好多間烏冬咧，可能附近富士山呢邊都比較早閂，好多都係3、4點已經收檔，即可能跟住富士山嘅時間收檔咁去。河口湖區呢邊主要都係日照時間，啲鋪頭會比較多選擇啦。咁基本上6點鐘打後咧，好多鋪頭都已經閂咗㗎啦。加上我哋都唔想揸車去太遠嘅地方啦，所以變相都係喺附近揾咗一間烏冬店啊。咁應該日本嘅烏冬店咧都唔會太難食嘅。佢呢個有分2隻嘅，一隻係可能香港隻薄身啲豬排，呢個係嗰個豬小排，我見厚身啲，貴少少啦。咁我就嗌咗2個烏冬，一個係想食溫泉蛋熱嘅，一個想食凍葱加麥沙皮倒晒落去。個烏冬咬口都好似，不過唔係超煙韌嗰啲咯。凍啲檸檬汁先啦。呢個咧咁望落去就好厚切嘅，見到。啲肉感好勁，同埋唔算佢個皮好薄，因為飛晒出嚟，薄到咧佢唔會話好多粉咁樣 ，OK 嘅。係，聽日就好食，聽日真係冇得輸。但係點知呢間烏冬真係一般，所以咧都唔推薦大家嚟啦。但係佢嘅豬扒同個青魚就 OK 嘅。呢個位置啊，夜晚可能翻去浸一浸個溫泉，冇溫泉嗰位睇到富士山。我哋晏啲再見或者唔再見。拜。係。啱啱夜晚而家差唔多9點啦，啱啱浸完溫泉。咁其實咧佢呢度咧頂樓7樓咧就有個溫泉嘅嘢嘅。呢度咧男仔啦，因為入邊唔拍得嘅。咁就我繼續行前邊就有呢啲水機啊，入邊啲人休息啊咁樣咯。而間酒店最正嘅客房嘅自來水咧，聲稱係嚟自富士山上邊嘅湧泉流落嚟嘅，所以大家打開水龍頭就可以直接飲用噶啦。咁下一集我哋會繼續喺河口湖入邊自駕遊啦，去唔同嘅景點嘅，仲會食一間餐廳係會有活魚刺身嚟㗎。
哇 damn it！點食啊？嚇一嚇啊，真係俾佢。下集見啊！大家記得用富士山水茶。